我哋喺更換 Benz 嘅呢款複合式剎車盤嘅時候咧，首先大家注意呢個剎車盤咧係唔可以咁樣直接拎，好容易導致個變形咧換咗之後咧踩剎車會剎車發抖嘅喎。咁樣咧，我哋一對手咁樣拎起身隻盤，哇，好重，咁樣裝上車嘅。按照原廠嘅標準啦，剎車盤上邊嘅呢兩粒固定螺絲同埋呢一粒細粒嘅定位螺絲咧，都要求更換喎。但係我哋有時咧冇必要使冤枉錢，雖然唔係好貴，但係唔使冤枉錢換呢個螺絲咧，需要做啲咩動作咧？如果唔換個螺絲咧，首先除鏽啦，然後用上呢個樂泰嘅防鬆膠，打喺呢個螺絲上邊裝翻上去。咁樣咧就係用嚟防止翻螺絲因為震動而鬆脱嘅，因為原廠螺絲新件咧上邊都有防鬆膠嘅，咁樣螺絲咁就唔需要更換啦。我係專收 Benz 28年嘅 Benz 熊，幫你安心開奔馳。